近排咧介紹咗唔少酒店嘅 staycation package 俾大家，今次呢個咧我就用 CP 值高嚟形容，1500有找啊！想知有幾抵，繼續睇片啦。位於尖沙咀嘅海悦酒店 Hyatt Regency 夠曬方便，一於 check in 睇咗房先。頭先睇完間豪華客房，如果想住大少少嘅話咧，加咗100蚊就可以 upgrade 啦。一齊睇下先。睇完房，梗係要依依肚啦。今次個1000蚊 Daily Credit 咧，仲可以食埋海悦軒嘅點心放題，一共有20幾款點心咁多噶，我唔客氣啦。海悦軒的點心一向有口碑，每碟平均都要20-30蚊噶，這個放題都算幾抵。唔想食點心嘅話咧，呢度嘅招牌小菜都唔錯噶。唔中意食中菜唔紧要，一场嚟到一定要试下酒店旗下出名有水准嘅地道欧陆菜食府 Hugo's 希哥餐厅。哇！呢架餐车真系不得了啊，客人可以自选前菜，花多眼乱拣唔到嘅话咧，就学我款款都要啲啦。虽然已经吃到好饱啊，但系甜品咧系另一个味嚟嘅。呢度除咗前菜有餐车自己拣之外咧，连甜品都有噶。其他专享礼遇包括咖啡厅二人自助早餐，提早10点入住同埋延迟4点退房，免费7日 Pure Yoga 同埋 Pure Fitness 通行证。K11 指定商店300蚊 coupon。